能夠讓日日就係咁樣返工世界轟動並唔容易。我老細睇到都忍唔住笑啊，唔忍心鬧喎，太好笑啦，因為翻譯成華語，好似做緊搞笑演員咁樣。呢一種奮鬥精神同埋係啊，太好笑啦，忍唔住笑，搞到仆街，吹啊，係假噶，好假啦。有啲人話好真喎，但係咁樣會真啲咯，戴好啲會真啲，但係我唔舒服啊，我成日咁樣戴喎，因為我唔舒服啊，我咁樣戴喎，即係唔使見人嗰陣啊，咁樣有勁冷氣，我冇咁攰，咁樣戴好唔舒服，咁樣戴好緊啊，咁樣戴又 OK。大家好，好似個椰樹咁樣，好似許冠英。我們在工作的時候只見其實老叔唔好戴假髮俾人笑，唔戴造型。唔係啊，公司唔俾啲誇張顏色啊。